好得意啊！呢度叫長洲養豬有限責任合作社。咁啊，正因為爛晒先望到入面啊！以前都睇唔到，原來入面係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以前嘅門口嘅側根。好，又 zoom 埋佢先。哇！呢部 4P 強大之處就係可以 zoom 到入去啊！跟住隔離咧就有兩個打開咗嘅箱。咁啊，坪洲咧，其實我之前都拍過一條片咧，去詳細行個坪洲。咁今次咧，我都係簡單咁樣行一行。咁啊，有一度我冇去到嘅，零零四四有一個島，係啦，就係大利島。咁我哋去睇下啦。原來坪洲呢一個位係成個山都係山墳。好，咁我今日咧就嚟咗長洲啊！今次咧諗住嚟跳島咁啊！今日其實閒日嚟嘅，但係咧周圍都好多人啊，俾大家睇一睇，陽光仲好好添啊！喺長洲行一行，再過坪洲，坪洲再翻中環，睇下趕唔趕得切啦！見到啲髮廊啊，咁啊喺呢度如果你認真行咧，都見到一啲咧舊風味。話說我話嚟長洲拍嘢啦，我老公已經隨即咧有個 list 叫我一定要試食晒佢，我心諗下，我諗住拍舊嘢嘅喎，順手試下眼前呢一部，咁我而家咧係用緊 Pocket 4P，少少重，啲人都會話，佢會唔會好頭重尾輕呢？都有少少嘅，不過我加埋個手柄咧就差唔多。哇！見到一間古色古香嘅匯豐，上面有禪縫，中式禪縫，再有兩層，唔知係咪宿舍嚟嘅咧？見到有張碌架床。咁所以就懷疑係宿舍嚟嘅。我老公叫我試呢一間啊餃子，但係佢冇開到啊。影翻張相俾我老公先，冇開。哇！仲見到一款好舊式嘅鐵閘啊，跟住個信箱咧個入口就係呢一度。好得意啊！呢度叫長洲養豬有限責任合作社。咁啊，呢度其實係一個好大型嘅平地廣場啦。咁有陣時咧，有啲葬禮都係喺度舉行，係大家做一啲白事嘅地方。而呢一度就有3隻字海濱亭，咁啊就係出殯嘅地方。咁你見到咧，呢度都有啲石喺度。俾我見到啲好得意嘅嘢，希望呢部機拍到啊！望到呢度有啲字啊，我就望到啦。花地瑪幼稚園，好明顯啊！見到有啲印啊！呢度再上去咧係有一個廟嘅，我哋上去睇一睇下。今日想跳島啦，都有少少走馬看花。咁但係如果你想睇得仔細啲咧，我就將我長洲啲片咧擺咗喺 description box，咁大家咧就可以撳入去睇下啦。印象中我嚟過啦，咁呢一條咧就係中興街。我睇一睇啲屋脊先。佢寫咗光緒丁酉年，試下部 4P zoom 得幾準？哇，好清楚！咁我望一望。一啲圖數，呢個鐘係嘉慶18年啊！哇，好舊嘅聖杯。大新街啊，下面有一個碑。嗱，而家修葺得好好啊，乾淨晒啊！之前呢度咧係好多植物嘅，所以之前條片咧影唔到啊！哇，而家就影得一清二楚。長洲數十餘年咧，就見到白骨暴露、貧病、流亡，咁於是咧就覺得啲人好慘，就為呢一區咧做一啲義寵，咁啊處理一啲白骨嘅事。咁所以，有隻狗出現咗 ，Hello 你好啊，冇聲嘅點解？好彩冇嚇親你啫。咁所以長洲認真行係好多歷史嘢㗎。咁我而家經過嘅咧就係方便醫院嗰個牌匾啊，寫住方便醫院，但係佢圍起晒啦已經。咁我以前嚟咧都仲行到入去少少嘅，而家就冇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以前嘅停屍間，咁上面咧就仲有個牌嘅，咁我哋 zoom 一 zoom 先。長洲方便呢個我再查一查先，睇翻啲舊片先見到啊。長洲方便醫院殮房。咁啊，上面其實仲有個窗添，咁啊，但係上面個屋頂都冧晒啊！博濟宏師可以見到入面嘅情況，之前都見唔到啊，但係而家真係冧晒，非常之可惜。啲樹根咧已經抓實晒成個醫院咯，跟住都要咧有啲支架支撐住，
咁啲窗都已經爛咗。咁啊，正正因為爛晒先望到入面啊！以前都睇唔到，原來入面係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以前嘅門口嘅側根，仲見到以前嘅木窗，應該係淺藍色嘅，不過甩晒色啦。我印象中咧，以前呢個位咧係有個伯伯睇住，不過佢而家咁樣封住咗咧，就應該冇。好，又 zoom 埋佢先。哇！呢部 4P 強大之處就係可以 zoom 到入去啊，跟住隔離咧就有兩個打開咗嘅相，有個字樣寫住1938年。雖然入唔到去啊，但係叫做睇到以前嘅一啲面貌。咁喺呢一個方便醫院嘅隔離咧，其實已經係民居嚟嘅啦，都已經係有人居住嘅。咁以前喺度咧，我見過有個伯伯喺入面，真係人嚟嘅，唔係其他嘢嚟嘅。咁我估佢而家都未必喺度啦。咁點解咧？佢已經封咗啦，咁啊同埋講到明咧係政府用地，不准佔用。係啊，以前呢一個位置係廚房嚟嘅，跟住有個伯伯仲問我哋：你哋喺度做咩啊？咁樣，但係我唔建議大家即係夜晚晚嚟啊！即係而家幾多點啊？而家係1點鐘 ，OK， 午時就嚟過1點啦，咁我走啦。咁所以希望呢個方便醫院係封完之後係會活化啦，咁就可以做一啲社區嘅用途。咁唔知入面都會唔會有啲文物可以展示到出嚟，呈現到30年代即係香港嘅醫院嘅一啲用品啊。咁啊入嚟呢個村口位就見到一個大社壇啦，咁都係有個石頭嘅拜祭，非常之舊嘅門牌啊！長洲方便醫院，睇一睇長洲嘅樓價，見到啲好傳統嘅鐵打館啊！之後老公叫我嚟呢一間是但要食呢個 carbonara， 我就嗌多杯 ice coconut latte， 都真係唔錯，仲有好多芝士啊！咁啊，睇一睇，其實個環水道咧就係喺長洲、芝麻灣、梅窩、坪洲咁樣來回遊走嘅。咁而家咧就係2點25分，咁我就諗住搭2.9呢一班船，咁就過咗坪洲先。第一次喺香港咁樣跳島遊，我哋就試一試佢，吹吹風扇先，真係好熱。好，咁我就搭呢個環水道啦，得我同一位伯伯入去啫，但個環水道係冇乜人搭㗎喎，上面嗰層都係冇乜人㗎。好，啱啱落船去咗坪洲，咁啊坪洲咧，其實我之前都拍過一條片咧，去詳細行個坪洲。咁今次咧，我都係簡單咁樣行一行。咁啊有一度我冇去到嘅，零零舍舍有一個島，係啦，就係大利島。咁我哋去睇下啦。坪洲咧，相對起長洲就靜好多。呢度啲屋苑2層樓或者4層樓高，成件事真係好超。仲有啲街坊喺度釣魚添喎。而家行緊坪利路，咁啊以前呢一帶咧，其實都係一啲火柴廠啊。望落去咧，好多船泊咗喺度。原來呢度係叫寶翠灣1號。呢一條路其實係全東南亞最大規模嘅火柴廠，咁啊列為3級歷史建築物，咁就喺金平村旁嘅私人土地，亦都係我哋眼前睇緊嘅呢一個土地。可惜嘅係呢，因為打火機嘅普及，令到銷情變差，咁所以70年代開始就被迫停工啊。喺坪洲入面呢，都有啲大中國火柴廠界嘅界石嘅，咁其中呢一粒呢就好易揾啊，因為呢，佢搬到去智人街附近嘅商店，咁如果大家行入市中心呢，應該會見到。今次其實我想揾嘅呢就係呢一個界石，喺大龍村路旁嘅，不過今次呢就揾唔到啊，唯有下一次去大龍村呢再去望一望。現屬於私人土地嘅火柴廠遺址，原有建築物懷疑已接近被夷平，部分地方仲堆放貨櫃，準備發展住宅，只係剩低一幅危牆留喺遺址入邊。而火柴廠樹立至今有81年歷史嘅界石，亦都因為無人打理而陸續消失。現時只係剩低由村民重新樹立嘅最後一塊界石。咁前面就係嗰一條金平村，呢度係緩緩上山嘅喎。其實我係想揾呢一嚿界石，又喺天痕足跡度揾到，不過真係唔知喺邊。
我有睇你 channel。哦，hello，你好啊。都係嚟呢度拍。因為頭先想揾一粒戒石，但係失敗咗。係我第一次入嚟嘅啫，其實在香港咁多年。我諗住行過去大利島嗰度啊。好，拜拜。啱啱撞到觀眾啊！都有時要同翻啲觀眾講，我拍嘢嘅時候都會失敗。例如話，我想揾呢一個戒石係失敗咗嘅。咁啊，大利島咧前身都係工廠嚟嘅。咁點解佢叫大利呢個名呢？咁又要講下歷史啦。大利同埋勝利灰窯廠咧係島上面最具規模嘅。坪洲西北部嘅大利島得名嘅由來咧，正正係因為該處以前曾經有一間大利灰窯廠啊。時至今日，勝利灰窯廠嘅遺址咧依然都係保留喺坪洲嘅南面。由於政府要將大利島咧作為坪洲嘅垃圾處理站同埋污水處理站，所以興建嘅橋梁連接大利島去坪洲咧就叫坪利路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度好舒服啊！哇，睇見都爽啊！唔知道對面仲見唔見到啲工廠嘅遺跡啦？呢度咁似有個車站咁嘅，但係其實係咪有車入嚟定冇車入嚟嘅？有啲搞笑。呢度係街坊嘅晨運園地嚟嘅喎。哇！有薯片食啊！真係有薯片食啊！真係有薯片食，開咗未㗎？哦，唔通連個天都知道我中意食 Doritos？ 真係未開㗎，佢真係未開㗎。不過算啦，老不實為我擺翻喺度啊。唉，我呢度已經係邊啊！我哋捆咗邊啊，已經。邊個喺度 BBQ？ 連埋個 BBQ 網，唔敢行太出，就咁掃一掃啦。第一次行到坪洲嘅邊皮，跟住仲要喺對面眺望呢個迪士尼啊！就啱角度影，仲會影到烏龜石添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呢？頭先咧，我哋就經呢一條橋嘅，跟住原來呢一個山嘅後面係一啲山墳嚟㗎。原來坪洲呢一個位係成個山都係山墳。呢個島就唔係好大，可以行嘅地方都唔係好多。但係個地貌係相當之特別啊！例如話可以好近見到呢一啲地貌啦。呢個牌嚟㗎。咁啱撞到啊！尤其你日本嗰啲啊。哎，多謝多謝多謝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我嗰度咧介紹得幾好啊。約到你啊。好，拜拜。真係要小心啲。知道知道知道，放心放心。好，拜拜。又撞到個觀眾啊！咁可惜嘅係，我仲未揾到呢一粒戒石究竟喺邊啊！下次再揾個。好，咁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見，拜。